歲打後咧，每10年咧就係跌10%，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勞嘈啊、牢騷多咗啊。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同你輕鬆講健康，談情趣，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算啦，有人咧就話，我走去文武廟啊，或者咩關帝廟度拜一拜啊，翻嚟咧就收到好多 offer 啦咁。你咪又同個神講，喂，如果我揾到份工，我賺到嘅錢，無論幾多都好啦，我攞翻嚟嘅錢咧，我就留翻一個數，我愛嚟捐俾善事嘅，做善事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嗱，你可以避免冇咁易俾人炒嘅咧。歡迎大家嚟到風水長知識。我哋呢個節目，如果大家中意嘅咧，請喺下邊個小鈴鐺嗰度撳一下。你嘅支持咧就係我哋最大嘅鼓勵。其實咧，而家個現象開始咧，而家呢個時代咧，因為 AI 嘅流行咧，而家越嚟越多啲後生仔啊，讀完書就畢業等於失業。咁啊，有好多職位成日都投極啲 CV 咧，都冇人 interview。咁於是咧，有人咧就話，我走去文武廟啊，或者咩關帝廟度拜一拜啊，翻嚟咧就收到好多 offer 啦。所以我哋今日咧就特別講一講呢個關於文武廟同你失業嘅關係。我哋香港最古老嘅一間廟之一就係文武廟。文武廟有好多人就唔知啦。咁文武廟到底係拜咩神㗎？咁其實咧，文咧就係文昌帝君，咁係主古人咧係講話主讀書啊、成功啊、考試成功啊等等嘅嘢嘅。而武咧就係唔使講啦，大家都香港都好普遍嘅就係拜關帝啦。咁啊，我哋差館又拜，黑社會又拜，個個都拜嘅。做生意嘅又拜。嗱咁啊，因為咧。文昌同埋武同埋呢個關帝咧，就係古人所講嘅文武財神。咁所以大家都最簡單一樣嘢就係想揾錢啦、求財啦。咁所以咧，嗱，文武廟嘅歷史咧就好早嘅。點解咧？因為響開埠初年咧，英國係採取一個歧視嘅政策嘅，就係即係殖民地嘅政府咧，就係唔會理你哋呢班人咧發生咩事嘅。咁啊，總之你裏邊咧有黑社會好、白社會好，乜都好啦。大家有咩事咧，你哋自己搞掂佢。佢係唔會做呢個所謂主持公道呢件事嘅。香港係各地嘅人移民嚟香港噶嘛，咁所以係百家姓，咁啊冇一個祠堂，亦都冇一個祠堂可以話到事。咁所以因為咁咧，就大家不如就攞個文昌帝君同埋武帝呢個關公關帝嚟做一個寺廟，然後喺個寺廟度咧有咩事咧就所謂嘅3366咧就喺嗰度咧講掂數。咁啊亦都有個所謂嘅古代即係早期嘅用華人制度嘅一種判決啦。咁呢個咧就係當時嘅一種做法。咁但係而家咧開始咧，即係我哋香港人咧就有一段時間咧就好崇洋嘅，咁所以變咗對呢啲嘢咧就覺得係冇乜用啦。咁啊，於是慢慢咧，漸漸我哋因為受嗰啲西化嘅教育啊等等嘅嘢咧，就開始大家對呢樣嘢就冇咁着重啦。古代咧就係喺6歲嘅時候就開始嗰啲後生嗰啲細路仔入學啊，但係而家就唔係啦，而家大佬。而家已經 BB 仔已經去啲咩幼兒班乜乜班，嗰啲後生到我都唔識講嘅嗰啲班啦。有啲 BB 幾個月未夠1歲咧，已經去上堂啦。咁古代咧就係6歲，一般嚟講係6歲，即係中國歲嘅即係我哋真歲實歲嘅5歲到啦，就叫做去開筆禮啦。咁就希望文昌帝君咧可以保佑佢。令到佢可以即係第日聰明伶俐，讀書精靈啦嚇。咁另外一樣嘢，因為文昌帝君同關帝咧都係一個文一個武嘅財神，所以而家嘅社會咧就最現實噶啦。我哋開始有咁多所謂年青人
受到 AI 嘅威脅開始失業啦。咁所以呢啲人咧就開始有啲人咧就會去希望拜神咧去保佑或者幫助自己啊。咁呢個咧就同我哋中國傳統嗰個講法，所謂窮算命富燒香啦，就係一樣係符合嘅。ETNet 財經生活 App 有即時報價、專家貼士分析、即時人氣股排行榜等實用功能，有齊全方位財經及生活資訊，一 App 在手，投資理財冇難度。咁而家咧文武廟咧就開始出現一啲都根據個潮流啦，就有所謂嘅許願卡呢樣嘢啦。咁即係話咧就係買咗張許願卡咧，就喺個香爐度繞幾個圈，嗱咁即係話得到神嘅庇佑咧。咁於是咧就可以擺喺個身度，就希望自己可以有好運啦。咁其實咧即係道教或者佛教嘅傳統好多時都係㗎，譬如有啲所謂咩守珠啊咩嘢咧，都係喺個香前面繞幾個圈啦，咁就可以叫做得到佢個庇佑，靈唔靈咧？嗱，咁呢樣嘢咧我就覺得因人而異。點解咧？因為一命二運三風水，除咗你自己條命之外咧，你仲有好多嘢㗎。咁有啲人就話，咁我個人努力咪得咯。咁嗱，我哋中國人嘅傳統智慧就係一樣嘢，好簡單嘅啫。為學做人就係如逆水行舟，不進則退。咁你一定要努力去做嘅，就千祈唔好躺平。嗱，因為點解咧？上一代嘅阿媽阿爸啦，即係你阿爺嗰代咧，就會鬧啲人啦。你成日都冇嘢做，你冇抌爛個晒個身喎。咩叫抌爛個身咧？抌爛個身即係今日我哋啲佛系嘅躺平啊。咁呢種嘢咧係有問題㗎。點解咧？因為當你躺開一個月，就可以躺一年。躺一年咧，甚至因為你老豆老母有錢俾你使。你又唔需要去真係去揾食。喺日本有啲人係躺咗30年，或者躺咗40年。咁個問題喺度啦。你阿爸喺在生嘅時候，你阿媽在生嘅時候有錢俾你使啫。當佢哋走咗之後，喂，幾廿年後佢一定會走噶嘛。走咗之後，咁你點算咧？你仲躺咩？嗱，你已經冇晒，你已經脫離咗個社會，即係所謂嘅。而家你睇到今日日本嗰啲所謂隱蔽青年啊，嗰啲躺平嘅，即係咩？佢哋嗰啲隱蔽可以隱世幾十年喎。呢啲咁嘅社會現象咧，其實就係因為由躺平佛系開始嘅。所以咧，中國人嘅傳統咧就係話，無論如何一定唔可以抌爛個身，就係一定要去揾啲嘢做。咁有啲人就會話啦。喂，我大學畢業喎，唔通你叫我去做71咩？咁做71咪做71咯，冇所謂。你唔做住一樣嘢，我 keep 住自己咧，有嘢做咧，你係唔會繼續去上進嘅，明唔明啊？咁呢個咧就係本身你條命嘅問題啦。咁第二樣咧就係，如果我真係做極都好似冇乜進展，咁點咧？咁嗱，古人咧咁啊，當然啦，就係我話求窮算命富燒香咁啊，走去拜下神啦，或者求下佛啦。第三樣其實大家要做嘅，可以諗一樣嘢，就係我哋術數所講嘅因果。嗱，呢個咧就係唔係淨係我哋嘅，就係點咧？喂，你同個神乜都冇。你就要人哋俾好多錢俾你，俾100-200萬你使啊？咁你梗係要有啲付出噶嘛，係咪？咁呢個付出代價係乜嘢咧？嗱，我講一個好簡單嘅道理，因果道理啦。你咪同個神講，喂，如果我揾到份工，我賺到嘅錢，無論幾多都好啦，我攞翻嚟嘅錢咧，我就留翻一個數，我愛嚟捐俾善事嘅。做善事嘅，千祈唔好話我計數，由我50年後再計翻條數俾翻你，一定冇得嘅。應該係一收錢即刻要擠落去。咁呢個咁嘅捐獻咧，其實唔係文武廟先有喎。喂，基督徒有1/10嘅奉獻，
回教徒有1/20嘅奉獻。嗱，所有嘅宗教其實都有呢個咁嘅做法嘅。呢個做法嘅好處就係話，我哋信，如果我哋信因果嘅就係話，你付出幾多咧，你施財就會得財。咁所以你冇水咧，而家冇錢咧，就係因為你賺嗰蚊稅咁多，即係嗰個1萬幾千，但係你一毛不拔喎。咁所以如果你想要改變你而家個命運咧，第一件事可以做下一啲嘢啦，例如去幫，就算你係佛系嘅，你都可以去做下義工啊。你收翻嚟嘅錢，你攞咗，你規定100蚊裏邊我俾10蚊或者1蚊出嚟，就愛嚟做善事。咁樣咧，你就會發覺你有生機啦。呢啲咧就係用術數嚟幫你一個失業嘅人。30歲打後咧，每10年咧就係跌10%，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牢嘈啊、牢騷多咗啊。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同你輕鬆講健康，談情趣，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有啲人咧就話而家即係驚，成日都驚自己份工唔穩陣。咁啊，於是咧又要去擺啲咩陣啊，咁啊又話咩左青龍右白虎啊，咁啊左邊又要高啊，青龍要高啊，白虎又要低啊咁啦。咁呢種做法咧，其實我個人認為咧係冇用嘅，因為咧點解咧？因為其實你個地方旺唔旺咧，係睇你個坐向，你係坐南啊向北啊，一係坐北向南咧，係完全兩件事嚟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嗱，你可以避免冇咁易俾人炒嘅咧，只可以話一個幫助㗎咋，唔可以話絕對㗎，就係千祈唔好同你個老細對着幹、對着坐。咁即係話舉個例，你個老細坐西向東嘅咧，嗰間房啊，佢個房嗰度裏邊坐西向東嘅，你千祈唔好嗰張台咧就坐東向西對住佢。或者你就算見唔到佢啊，但係你係坐東向西嘅咧，成排人咧要炒嘅機會率咧，你會高啲嘅。咁所以呢一點咧，反而係喺術數上面咧可以幫到你，即係唔好同個老細對住啊。咁老細都調翻轉，盡量咧就唔好將啲員工咧同佢對着幹。咁因為點解咧？有陣時我哋其實呢個節目都有講過嘅，就係如果啲老細有啲員工成日咁樣同佢面對面咧，第一嗰個員工本身咧就可能成日都反骨，喐下就炒，喐下就轉工，喐下就呢樣嗰樣。第二，就算個員工好服從啊，佢做出嚟嘅嘢咧，硬係就唔啱你心意嘅。你要排骨炒飯，佢就整咗個肉絲炒麵俾你。總之就即係唔順心嘅。咁所以因為咁咧，所以就千祈大家盡可能就唔好對住個老細坐啦。失業冇話整定嘅，你可能遇到10年嘅滯運，咁你咪捱10年咯。但係人無絕路嘅，所以希望大家好自為之。多謝各位。記得訂閱我哋，唔好錯過最新節目啊！無論係風水、美食、旅行、時尚定係藝術，我哋會同你一齊探索最新最潮嘅生活資訊，一齊休息睇片，釋放壓力啦！25度生活，舒適溫度，綠色態度，樂活自在。ETNet 財經生活 App 有即時報價、專家貼士分析、即時人氣股排行榜等實用功能，有齊全方位財經及生活資訊，一 App 在手，投資理財冇難度。